我同你講啊，人老咗啊，千祈咧就唔好去諗住享清福，10個享清福嘅8個走得快。只要係身體冇乜大毛病嘅，你必須每日揾啲嘢嚟做，必須令自己動起來。注意一點就係要勞逸結合就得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人唔係忙死嘅，人佢係閒死嘅。其實個腦越閒越傻，身體越閒越誇。人一旦閒落嚟啊，就會出問題㗎啦。唔係身體出問題，就係屋企裏邊出問題。你去睇睇嗰啲退咗休嘅老人，成日啊喺屋企裏邊行到無所事事嘅，食飽就瞓，瞓飽就食呢啲人。可以咁講，10個有9個半，佢都係成日食藥，比食飯仲要多。要麼就成日胡思亂想，要麼咧就矛盾重重，雞飛狗跳。邊啲事唔好嘅啲事，佢專去沉思啲事；邊啲事情容易出問題嘅咧，佢專愛插手去管呢啲事。要麼咧佢就把自己搞到抑鬱，要麼就將人哋搞到抑鬱。最後啊，唔係將自己激死，就係將自己嚇死。其實呢啲嘢都係行出嚟嘅事情。所以人咧一旦係長期行落嚟嘅話咧，就會全部都處於負能量嘅狀態。但係一旦如果係忙起嚟嘅話咧，成日同人打交道，係嘛？成日都有事忙嘅。其實咁樣，你嘅每一根神經佢都會處於高度興奮嘅狀態。人喺咁樣嘅狀態下，佢會顯得年輕。所以只要係精神支柱唔到，你就會覺得自己永遠年輕。我同你講啊，人老咗以後，心理年齡係非常非常重要嘅。有啲人一旦上咗年紀咧，身體就有啲老毛病；有啲人就覺得不得了啦。其實咁樣咧，就係將自己嚇死，日日跑去醫院。其實咁樣嘅精神就把自己搞冧啦，點得嘅咧？係嘛？啱唔啱？我同你講，千祈你要記住，唔好太有年齡嘅概念。其實年齡佢只係個數字嚟嘅啫，同你係冇太大嘅關係。你見過邊啲出色嘅大人物，佢係行得落嚟嘅？李嘉誠90歲，佢都唔得閒嘅，係嘛？任正非80歲啦，成日都喺度忙。曹德旺亦都係80歲啦，係嘛？日日都係非常之充實。所以話咧，人活着，千祈咧你就唔好將呢口氣鬆落嚟。一旦將呢口氣鬆落嚟嘅話咧，人就容易出問題噶啦。所以一定你要記住，活到老，幹到老，等到邊日唔喐得啦，咔嚓一聲，好啦，咁幾好咧？呢啲就叫做福分，呢啲就叫做善終。其實咁樣嘅人生，佢係最好嘅結局。你話啱唔啱？